基督教勵行會成立於1985年，使命係服務弱勢、被邊緣化、流離失所嘅社群，以及被遺棄嘅兒童。你願意了解佢哋嘅故事嗎？你可能唔知道佢哋嘅生活面對緊幾大挑戰。藉着神嘅恩典，呢條路我哋已經走過40年，但我哋知道仲有好多人需要被關愛，所以我哋會繼續服務有需要幫助嘅人，為佢哋提供幫助，為佢哋燃點希望，為佢哋帶嚟曙光。希望我哋再一齊努力，未來可以幫更多有需要嘅人。基督教勵行會邁向40週年。